車主就係見到我哋推出咗個年前個免費車輛檢查嘅，就過嚟揾我哋檢查部車啦。然後到呢度呢，我哋就發現嗰部車就會存在漏水漏油嘅現象嘅，同埋儀表嗰度呢都着咗嗰個剎車皮磨損個提示燈嘅。然後我哋就更換呢啲剎車皮啦，剎車碟都蝕晒嘅，換埋嘅，同埋剎車油。然後呢個水泵度漏水咯，都算係呢款車頭個通病嚟嘅。到咗咁多年份公里數，佢就會漏水嘅，同埋啲水喉、膠圈啦，呢都係接頭漏水嘅。換製呢啲配件就可以解決個漏水問題啦。如果大家過年前想檢查部車嘅話，可以隨時落嚟揾我哋嘅。